系啊，我哋入今日嘅正题啦。今日正题唔系你先讲下有咩可以讲先，因为我知道嘅国际大新闻咧，朱七有咩朱七峰会，啊，跟住有咩？诶，朱七峰会，西洋宪章，朱七峰会唔系已经开閪咗噶啦咩？啱啱开啫嘛，之前唔系已经影嗰次相噶啦咩？系啱啱开嘅，开完未？我唔知啊，但我已经我见到好多人去咗，已经去晒啊 ，Scobo 都去咗。佢哋开咗几耐？早两日啫嘛。咁佢之前企喺楼梯上面影嗰个系几时影噶？几时喺楼梯住啊？戴住黑口罩，个样诶系呢幅啊，知系几时影啦？跟住仲俾中国嗰个热血漫画家改咗啊嘛，改成八国联军啊嘛。又系嗰个边个啊 ？Max Scobo 嗰个。系啊，咁就系下边嗰张相咪就之前咪影咗张相咯。依张相起码差唔多一个月之前影噶啦。又閪可能啊？应该是这几天的，肯定不是，肯定不是几天，很久之前。哦，不过这些是外长来的，外长是最右边就是 Blinken 嘛，跟着、左边就是现在这个你都见不到，你都见不到拜登和 Boris Johnson、现在是领导人，即是之前那些已经谈好数了，谈些什么东西，跟着现在就大佬出来见面了。不是他有不同的，因为外长谈的topic 同領導人嘅topic有少少唔一樣，唔完全係一樣嘅嘢嘅傾嘅嘢。點解佢多即係多咗個人嘅？點解數人數多咗澳洲啊？點解澳洲唔係朱七嚟啊嘛？哦，即係哦，邀請澳洲參加。個七個工業國係英美、法德、日本、意大利、八國聯軍少咗俄羅斯。冇咗奧地利，奧地利變成加拿大。嚇、加拿大都係 G 七嚟嘅咩？係啊，加拿大 G 七嚟嘅。嗰陣時俄羅斯想入去嘛，咩 G 八啊嘛，屌你！唔係佢一直都喺入邊噶嘛，俾人踢咗出嚟就。唔係俄羅斯係有 G 八，有一個係叫 G 八，但係後屘就冇係冇閪咗啦。從克里米亞佢入侵克里米亞之後就冇閪咗啦。早兩年嘅習總就要 G 二啊嘛，佢話。美国同佢啊，系啊，我一直佢系两个 super power 之间去倾嘢啊嘛，但系不过我觉得朱二系真嘅，不过朱二咧就唔系互相倾嘢嘅，系互相开拖嘅，系啊，只抽啊，即系你哋嗰啲其实系行开啦，你哋唔系呢个级别啫，只抽要睇我系咪先？朱七讲啲咩？佢有几个重要信息嘅，其中一个咧就话朱七呢七个国家承诺捐十亿剂疫苗出嚟啊嘛，话美国一人就呕咗五亿啊嘛，已经同辉瑞傾掂咗數啦，係啊，跟住美國五億，英國一億，另外嗰啲就湊齊嗰十億咯，澳洲都承諾咗捐兩千萬啦，跟住嗰啲係即係好似講到明係真係一分錢都唔收，好似係即真係捐嘅，就唔係話要即而且無條件嘅，即係唔使話我捐俾你，所以咧你就要唔知做啲咩嘢。哇！依、這個我有睇到，佢專門講咗嗱，我哋係唔需要你做任何交換、政治交換同埋任何嘅政治讓步嘅。我就是整給你，好似直情係俾邊個㗎？好似直情俾世衞啊！佢都唔係俾直佢俾人嘅，俾邊個？係啊，佢都唔係啊，唔經佢手嘅。最尾俾邊個佢唔知啊？好似係係啊。跟住除咗呢樣嘢之外，就係、是、我唔知嗰個新大西洋憲章同呢有冇關係啊？就話今年係即係個大西洋憲章嘅80周年啊嘛。之前係丘吉爾同埋羅斯福簽即係、就是、起草啦。當時二戰仲未打完嘅時候，1941年，今年係2021年，又揾翻拜登同埋呢個。Boris Johnson 新嘢，但係講嗰啲都係阿媽女人嘅嘢嚟啦。好似我提出唔知八點定幾多點嘅嘢，我睇完之後，咁同其他人提出冇分別啦。即係意思就話要咩堅守嘅價值觀，跟住又要氣候變化，又要咩生物多樣性呢樣嘢，即全部都係阿媽女人嘅嘢嘅。咩叫生物多樣性啊？咪就係你知地球上嘅生物係咩噶嘛？即係保護環境咯，都係。唔係佢死咗就冇噶啦嘛，即係我哋生物咪由咩三葉蟲衍生出嚟，演化到依家咧，話每一日都有幾百種生物係滅絕噶嘛，跟住滅絕咗就係對，即係好似澳洲嘅鼠災咁啊，其實就是因為生物多樣性唔夠好先造成。即係如果老鼠有佢嘅天敵喺澳洲嘅話，就唔會造成鼠災嘅，即係呢啲咁嘅嘢咯。係啊，咁養多啲貓咪得咯。唔係嗰啲嘢咧就唔可以人為去做嘅，因為以前。澳洲定係新西蘭都做過類似啲嘢嘅，因為好多嘢都其實歐洲搬過嚟咁啲動物，就反而破壞咗生態平衡。咁咪因為即係話，咪太多兔仔咯，屌你食撚曬啲草。係啊，即係你又唔可以矯枉過正，唔好人為咁樣，即係老母人定勝天嗰啲唔得嘅。唔係生物多咗食咧，係個太複雜嘅嘢，所以你只可以遵守佢，同埋你盡量你唔好破壞佢嘅平衡。老毛嗰種咧就係覺得，唉，老毛係都搞得掂，係都搞得掂嘅。跟住後屘咪拍鳩曬啲麻雀嘅，跟住麻雀死喺曬啲蟲害就嚟啦嘛。跟住三年自然災害，就三年自然災害啦嘛。殺麻雀係咩原因嘛？除四害。
佢話麻雀係四害，佢話麻雀食六文八百嘅糧食係害蟲嚟嘅，都係四害，跟住打鳩曬啲麻雀。係啊，嗰段時間咧，廣東人就應該爽啦，成日又打麻雀，成日有麻雀食。但係咧，麻雀死喺曬之後咧，其實麻雀係食蟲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啊，麻雀係會食蟲嘅。咁麻雀死喺曬，冇人食嗰啲蟲咯。啲蟲咪就瘋狂咁繁殖去食你啲糧食咯。係啊，老毛閪正啊，老毛，老毛應該算係二十一世紀嘅其中一個狂人。喂，我哋上世紀好多呢啲閪人嘅，屌你！所以我就係其中一個啊，其中嘅一個狂人啊。不過唔係佢算係最響躲嘅，因為應該冇響到希特拉啊嘛，希特拉躲啦。希特拉同埋斯大林冧嘅有應該冇老毛多，係有種講法嘅，即係希特拉同斯大林咧係有心冧嘅，有係多過老毛，老毛有心冧啊，係冇心冧嗰啲多，唔小心啊落手太早，誒老毛死得人好閪多，但係問題佢唔係話即係落鵝蛋殺人噶嘛，但係希特拉斯大林唔好，斯大林大清洗啊嘛，真係清洗曬你冚家產。我哋继续翻翻朱七啦，再讲啲咩？因为我就系有时候睇 YouTube 嘅时候，我扫到佢哋讲朱七嗰啲嘢，但系我一路以为朱七其实已经开完啦，约佢炒冷饭。唔系啊，应该 either 开紧或者啱啱开完。哦，原来咧朱七系话向贫穷国家喎。系啊，呢、這个我记得系，因为我睇翻呢个就谂翻起我早两日听赵少康讲嘅，就话呢个台湾唔属于贫穷国家。所以冇疫苗，系台湾都冇疫苗喎，好閪惨喎而家。系啊，佢咪屌出蔡英文咯，因为蔡英文咧就系同中国啲类似嘅，就鼓吹要台湾版嘅国产疫苗。佢哋有个叫乜公司啊，有个唔知乜閪嘢公司，我唔记得咗，就话好似话怼，就大概七八月份咧就怼到出嚟噶啦，跟住系二期结束啦，就可以进入三期啦。如果我冇记错。佢系生产啊，即系佢直情佢话 skip 咗三期啊嘛。系啊，就冇做咗就。是啊、就話七八月份嗰下可以打到你手上邊噶啦，所以咧民進黨講法咧就話只不過係由依家五月或者依家六月啦，早佢講嘅時候五月到七月八月呢段時間有個真即係、就是、有個通槍期，呢段時間係唔夠打嘅，去到七八月咧就有我哋國產疫苗噶啦。嗯，跟住咧，跟住趙少康屌食佢啊嘛，有咩煽動民族情緒啊嘛，咩愛台灣打台灣疫苗咁樣。啊！佢最閪正呢個唔係呢個算啊！佢話凡是對面打的，我們都不打。係啊，咁跟住，但係嗰啲即係依家係全世界啲窮國家都唔夠疫苗啊嘛。咁派疫苗嗰下，肯定要諗下邊個係真係最需要㗎啦。誒、哎、嗱，你有錢佢窮，咁你窮就需要啲啦，係咪？誒、哎，你有國產佢冇，咁你冇嘅需要啲啦。咁所以派疫苗嗰啲全部都唔實派俾佢。咁印度都冇得派嘅咯，印度有自己疫苗。印度我唔知屬唔屬於印度，可能印度肯定係窮，印度肯定係窮嘅，但係印度咧就係有自己疫苗嘅，所以按照呢個邏輯，按照你啱先講嗰個邏輯咧，就唔知印度有冇得吉啦。但係佢所謂自己夠唔夠，佢自己十四億人吉先，佢產能夠唔夠上先？因為台灣嗰個產能係講到好誇張，之前我同佢講過話嗰個 BNT 嘅。嗯，傾嗰樣嘢咧，之所以福星喺度，即係福星即係強烈反對台灣搞呢樣嘢，就好似話 BNT 同台灣傾嗰個產能係三億劑嘅，就話台灣其實你得2300萬人，咁如果你生產三億劑疫苗嘅話，即等於你有即係每人打兩劑都係打5000萬劑啫，就2億5000萬係要流出嚟嘅，係賣俾出邊嘅，咁就相當於同福星去爭生，所以就翹死咗就傾唔掂就呢樣嘢。因為好似話如果你唔去到三億劑咧，佢又冇呢個經濟效益搞條生產線出嚟。咁如果從呢、這個角度嚟講，咁福星即係 BNT 係嘛 ？BioNTech，BioNTech，BioNTech， 咁肯定揀中國都唔會揀台灣啦。唔係，佢個講法就係話，如果福星肯合投咧 ，BNT 係可以台灣搞呢個三億劑呢個嘢嘅。但福星就冇可能合投啊嘛，因為我係代理商嚟啦。咁我如果要我要整三億劑，都喺我上海整，都唔會去你個對面整啦。作為福星嚟講，即係你即係福星就話想關事。我唔係好明。蔡英文直同德國傾。哦。德國就冇問題，只要福星肯，我冇問題，我可以去你度設廠，即係可以喺台灣整生產，但問題 BNT 冇呢個權啊嘛，個權已經俾咗福星喎。哦，即係福星話唔想俾BioNTech 喺台灣設廠，你意思係？因為福星已經係個總代理啦嘛，我唔知係叫東亞定係。哦，即係你話你啊唔係中國大中華區總代理。我唔知佢咩總代理，但應該肯定係即係唔係淨係好大嘅區域嘅。我唔係好明白，即係意思話台灣想。
兜開福星揾 Bio 喺佢嗰度，呢、這個唔得喎，違反合約嘅喎，做係啊，咪就係唔得咯，所以咪就搞唔掂咯。咁搞唔掂之後，咁咪就卸鍋咯，咪就話啊，咁咪就係中國後邊搞嘢。之前講過啦，呢、這個 point 民族情緒咯，啲屎閪政府都係靠呢樣嘢去搞嘅。不過反正佢都